林憶蓮嘅激情。恭喜你林憶蓮，呢個獎你嘅。哇，好啦，今日你雙喜臨門啦。係啊，雙喜臨門。係啊。我有2隻歌入選咧，原來。係咪會有2隻歌入選呢？就暫時未知啦，只係不過翹咗2隻歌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今日我知道咧係林憶蓮嘅生日快樂喎 ，Happy Birthday！多謝。錫啖先。得啦，唔使，好多人會錫林憶蓮㗎啦，唔使。不如咁啦 ，Sandy 啊，你講下你啲生日願望俾我哋聽啊！我就唔係好貪心嘅啫，我都係希望即係身體健康啊，生活愉快咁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。錫啖先。哇，又錫啖唔好啦！我哋跟住落嚟咧，仲會有揭曉好多首嘅入選金曲㗎喎。陸續有嚟啊！好啦，大家唔好行開咯喎。